Je passe toutes les nuits à marcher dans les rues 好神喺 Eurostar 嘅火車上面咯。原來 Eurostar 咧佢唔係好似火車咁，你準時就上咗去到，其實佢都係同機場登機飛機一樣咧，係要早個半鐘搞過關啊。英國去巴黎 Eurostar 咧就要2個半鐘啦。咁而家我個位置已經係去到佢嗰個海底嗰個水路。Les mouvements de la lune, la nuit éclaire et pas à pas, ruelle après ruelle, perdu le long des pavés froids. Ce n'est pas pareil sans toi. 話巴黎酒店好多冇 lift，好彩我呢一間酒店係有 lift。房間度，哇咩嚟㗎？嚇死你！個乜咁樣睇，以為係4腳蛇嗰啲咩？嚇親我！大家好，進入咗呢個巴黎酒店房啦。咁樣咧，我哋可以即刻嚟一個 quick room tour 啦。個 room tour 係大概我諗30秒完成啦，因為巴黎嘅房同亞洲酒店啲房，韓國啊、澳門上次啱啱去完嗰啲房完全不能夠比較。但係佢喺巴黎嚟講咧，呢度已經係即係算係size 大嘅啦，有權係可以更細嘅啦。我係呢一間係佢間酒店嘅即係中 size 嘅房咯。見到佢嗰啲相，呢間房就有個窗咁樣啦，咁所以我就揀咗呢一間嘅房型啦。呢個門口啦，入咗嚟呢一個房係咩㗎？哦，廁所啊！呢個係即係淨係廁所嘅，淨係馬桶嘅廁所嘅。佢都係分開嘅喎，即係浴室應該就係呢度啦，即係有得沖涼嘅就係呢度啦，係啦，呢個就係沖涼嘅，咁就沒有馬桶嘅沖涼房分開。個燈喺邊啊？哦，有燈仔嘅，原來有不同嘅燈嘅，跟住哇幾靚喎。跟住呢度就係一個乾濕分離嘅浴室啦，不過歐洲應該全部都乾濕分離嘅，係韓國先比較唔乾濕分離，一眼睇晒嘅 room。但係喺巴黎都算大嘅 room， 咁就係一張大床咁樣咯。And then 呢度有張台咁啦，有個咁嘅即係 closet area 啦。你咁樣望翻出去咁樣，即係間房其實都算係咁咯。我覺得歐洲嚟講，尤其是巴黎真係算係咁。張台仲送2支水 ，OK 啊，幾骨子呢間房度。呢個就係條街啦，哇唔好跌電話落去，卜親人啊！跌電話嘅話 ，OK 條街好整齊，我覺得法國啲街比起倫敦，同埋我覺得法國啲建築物靚過倫敦咯，天氣好好。跟住呢個就係我嘅酒店嘅景，其實佢喺鐵塔附近㗎。即係應該係行2步到鐵塔，但係我哋而家呢個景就睇唔到個鐵塔咯。原來巴黎嘅酒店咧，佢哋嗰個分等級咧係，如果嗰間酒店要24小時有 concierge， 即係下面 lobby 係24小時有人咧，就會達到4星級咯。如果3星嘅話咧，可能一到夜晚都可以冇人，即係 for 自己咧個女仔 travel 咁樣，我就去揀咗，即係一定要24小時酒店都會有人喺度 support 我咁樣去，即係安心地住咯。而家2點鐘啦，我想即係換件衫化個妝先，因為完全冇化妝，依家個樣係核突到爆啦。今朝係6點鐘就起一身，求其食咗個包，然之後就出咗去搭火車啦。我睇中咗有一間好多即係 K-pop star 啊，同埋好多啲 celebrity 去打卡 afternoon tea 嘅，即係酒店入面嘅一間好似 cafe 咯。睇下我可唔可以食到先今日。Perfume? My perfume good? Yes. What is the name? The name of the perfume? Tambourine. French perfume? No. Korea. 我而家過咗去第8區，呢度入咗依間喺酒店入面有一間叫做 Cafe Antonia。呢間酒店其實佢嗰啲餅啊，即係 pastry 嗰啲所有嘢都好出名。因為我第一次咁樣自己一個人嚟巴黎，我想試下佢哋啲法國嘅 high tea 咧，同
英國嘅嗰啲有咩唔同咯。其實有少少尷尬咧，因為通常咧啲人都係即係至少2個人起嘅 set 噶嘛。咁但係我就問過佢，我話你個 set 可唔可以1個人瞓嘅？咁佢話 OK， 咁所以我就入咗嚟食咯。第一個嚟嘅即係呢2個係鹹點啦，咁佢就有3個 section 嘅，第一個就係鹹點，中間佢就話叫做 pre-dessert 啦，另一個咧就係 dessert 咁樣嘅，咁所以呢個應該就係唯一嘅鹹點啦。我好中意落去下面呢個包，好食喎！煙三文魚上面有啲三文魚子啦，咁跟住然之後下面有啲 cream cheese， 咁搞到個味道好好。龍蝦嗰個啦，下面係類似有啲芫茜咁嘅嘢喎，但係咧雖然我唔係一個特別好芫茜嘅人咯，但係我覺得好好食嘅，好香啊！襯起上嚟，想要求要多啲鹹點多過甜點。係啊，我咧唔係嗰啲咁好 high tea 嗰啲人嚟嘅，即係你見我英國我都唔係話成日去嗰啲叫美美的 afternoon tea 嗰種，跟住 and then 英國嗰啲好多都係 scone 啊、三文治嗰啲，但係就係純粹真係想試下法國嘅 afternoon tea 同英國有咩分別咯。第二個就嚟咗呢一個啦，其實我都唔知係乜嚟，佢有講咗係乜咯，但係我聽唔明佢啲法國口音。我聽到話佢有 lemon 啦，同埋有柚子咁樣咯。面頭嗰個係咩 yuzu 嘅 caviar 咯。哦，偏酸嘅喎，檸檬嘅汁 and 泡，然之後灑咗喺個2塊西柚仔，令到你好酸，所以之後你個味蕾就會好渴望想要甜嘢，咁人哋嘅設計就係咁。個餅邊勁脆咯，側邊嗰啲係 buckwheat 嚟嘅，個係 vanilla 好似係。外面呢粒係嗰啲焦糖脆脆，裏面係嗰啲即係千層酥，好好食，嗰啲 pastry 真係好好食啊！救命啊！世界級啊！呢個簡直。呢一區咧係有啲似 Bond Street 咯，因為佢即係兩邊都係啲即係嗰啲一係名店啦，一係就係嗰啲 gallery 啊，有啲拍賣行，勁似 Bond Street 咯，成個 vibe 都好似咯。頭先出面有啲人喺度等緊咧，應該真係等緊我唔知啲乜嘢 celebrity fashion show。因為呢一間酒店真係每一次每年嘅即係 fashion week 咧，都一定被徵用嚟做接待各種 celebrity 啊，或者係做唔知啲 event 啊嗰啲咁嘅嘢。Afternoon tea 咧，我覺得都幾好食。佢同英式嗰啲 afternoon tea 好唔同，就係佢唔會有 scone 啦，同埋佢好精緻咯，啲嘢係比較份量少啲嘅，但係佢就比較精緻啲咯。哇！我而家一路咁樣行前面就見到個鐵塔啦。好彩揀咗行翻嚟，而唔係去百貨公司啫。如果唔係，我就 miss 咗呢一個咁靚嘅夜景。我應該係要過河咯，沿住呢個河咁樣去，其實直行應該就會係行下去到我嘅酒店。不過就當然係都有少少距離，都要行一陣，但係就直路大街咁樣咯，所以都幾方便。雖然我唔係第一次見鐵塔，但係即係隔咗咁耐，我再見翻第一下有少少，哇！好似有少少眼濕濕，覺得哇，原來真係好靚嘅咯〜
巴黎有幾間分店，跟住係網紅嘅 brunch 店嚟嘅咯。咁啱佢係我酒店嘅，即係不遠的同一條街咁樣。係因為我係非常之肚餓咯，我唔想即係落街都想要執一執個碌咁樣啦，跟住我就冇咁嘅力氣。琴晚冇食 dinner 啦，食完嗰幾層 afternoon tea 之後咧，咁我就勁飽咯，我咪行咗翻嚟嘅。行完翻嚟之後咧，真係覺得肚餓咯開始，但係嗰個位好尷尬咯，即係食又唔可以食好多嘢，又唔可以 properly 食一餐喎。咁所以最後我係選擇冇食到 dinner 咁樣，我就即係個人又有啲攰咧，因為好早，咁我就翻咗嚟瞓覺，跟住瞓下到夜晚起身係覺得勁肚餓，想快啲即係個鋪頭一開我就可以嗌嘢食咁樣。好啦，我哋打開呢一個，佢係一個avocado 嘅 Benedict 啦，佢叫做 avocado bunny 呢一個咯，佢叫做 avocado 嘅 halloumi bunny， 係呢一個水煮蛋 halloumi cheese， 跟住牛油果 on toast tea。通常啲人就會嗌呢一個嘅 sexy Benedict 咯，咁就係豬嘅 version 咯。咁 anyway 啦，另外我就嗌住呢個嘅朱古力咧，因為我見到網上咧好多人都有叫呢個朱古力飲嘅，不過咧即係嚟到而家咁啦，佢就冇咗呢個嘅拉花啦。如果你喺店入面飲咧，係你見到佢會拉個靚靚地嘅花。飲啖先。OK 喎，港人對甜品嘅又係最高評價，唔甜喎，真係唔甜喎。隻蛋喺度啊！水煮蛋原來係佢啊！原來係咁。重新介紹過，加翻隻蛋，跟住嗰啲番茄乾、牛油果、halloumi。但係佢個質地都係偏硬咯，嗰個包，所以成件事其實有少少硬咯。我唔知關唔關我外賣事啦，但係因為個外賣我 suppose 都唔會等咗好耐嘛，咁佢喺隔離嘅啫，即係隔兩個鋪頭，就好似係呢間嘢，佢嘅 delivery 嘅 time 係10分鐘都唔使，咁所以上到嚟都suppose 都唔應該凍晒。如果以身處英國嘅我嚟講，因為倫敦都有好多好食嘅 brunch 店咯。其實香港係咪而家都好多啲好食嘅 brunch 店啊？所以即係 end up 呢一個係如果你吹到咁大話，網紅嘅要大排長龍，係排成即係40分鐘先可以食到咯。40分鐘食呢個嘢咧，我就覺得可以即係唔需要理佢噶啦。我帶咗一個呢個普通嗰啲刮痧棒，跟住而家水腫咧就刮走蟹水腫咯。咁大概刮5分鐘到就開始真係會肉眼可見嘅有改善咯，尤其是呢個位你記得咧，咁樣喺度喪咧通一通佢，你會 feel 到嗰種有啲冤冤痛痛。呢邊係尖啲喎，呢邊係對啲喎，同埋呢邊成個人腫啲咯，呢邊好似係即係個人提升咗咯，不過黑眼圈就好似呢邊點都勁啲。OK。Okay, the code please. 哦，code 啊！我而家就去睇博物館先，睇完博物館咧，下晝就會 join 個 friend，因為佢都喺巴黎，咁我就 join 佢去下其他景點咁，然之後夜晚就食個飯，所以今日就係半自己一個，差啲唔記得帶 seat belt。出翻嚟大概留咗半個鐘，咁就完咗啦。
佢有2間房嘅，跟住然之後入到去裡面咧，佢原來 suppose 一間房就係 Monet 佢想即係俾人做一個 meditation 嘅目的咁樣去打造呢間房，咁所以入到去咧就唔可以講嘢啦，要 silence 圖書館咁啦。當然亦都有啲人會有啲嘈，咁就會俾人喝話，要肅靜咁樣咯。比我想象中冇咁震撼啦，因為始終真係好多人。不過覺得好似巴黎好多呢啲藝術品啊、名畫都係咁樣㗎，即係好似我細個咧，我記得我第一次去睇羅浮宮嗰個蒙娜麗莎，我一直以為佢係震撼級嗰啲好大幅畫咁樣，跟住係入到去先發現吓，咁細幅嘅咋，仲要係即係佢 size 已經夠細啦。即係逼滿人咧，所以令到件事係即係裝下咁就裝完咗咯。Is it single shot or double shot? Can I have single shot? 哈利人着衫好靚，呢個位咁樣對住個景勁靚咯。但係另一個位有少少似動物園咯。我喺玻璃裡面啦，喺出面啲人經過都會望到入嚟，即係都會望一望你飲緊乜啊咁樣咯。好解渴，需要咖啡因。佢哋有冇呢件都簡單呢個配色？呢個咪嗰啲懷舊鐘，115€，精工嗰啲懷舊鐘啊，復古嗰啲，哦，好靚喎呢啲。走上羅浮宮到達。睇車啊！睇車啊！用生命換翻嚟，大佬呢個係生命換翻嚟杜拜朱古力，黐線好癲啊！而家2月28號嘅杜拜朱古力，好㗎啦，都唔知幾時。啱啱嗰日好癲。其實5分鐘內已經完成咗呢一個景點，就係咁樣個個喺度咁樣影完。海泉我哋日日都出路啦，2萬4，我哋希望喺今年佢加多我哋3個一就10萬，我哋今年目標係3萬10萬，3萬，有人請我哋嚟，10萬請大家嚟。魷魚啦、田螺啦、湯係呢個嘛？兩個，我睇唔到添。呢個係 salad，仲有一個油鴨。你逐粒啊！哇！呢個真係好一流啊！哇！好腍啊！係咯。翻到嚟酒店啦，咁我 before 翻上嚟咧，我就喺附近個 supermarket 度睇下有啲乜嘢可以帶翻英國買啦。但我發現咧喺法國咧，其實都唔係話買到好多嘢翻英國咯，因為好多嘢其實英國都有晒，無論係鋪頭啦、產品啦 ，everything 基本上法國有嘅話，好多啲分店都係英國有咯。我喺呢個羅浮宮附近買咗呢個鐵盤咯。即係其實一個小 trade 啦，因為呢個就係佢巴黎嘅嗰啲街嘅。我喺嗰啲souvenir shop 啦行過幾間，我見到好似得一間有呢一個款咯。咁一直我都覺得嗰啲巴黎街牌好靚嘅，咁所以我就買咗呢一個咯。無論係愛嚟真係用得着做 trade 啊，又或者
咗個擺設黐喺埲牆，我覺得好靚咯，咁所以我就買咗呢一個啦。跟住喺個羅浮宮嗰度附近呢，就有呢一間叫做 Merci 嘅文創店，又或者係賣衫，有少少似香港嗰間咩 Nicole and， 大家知唔知啊？同埋我發現呢，鋪頭入面呢係好多韓國人、日本人咯，即係亞洲遊客必到喎，反而好似即係本地客又少啲咯。總之全部都係日韓嘅遊客去到啦。咁佢咧就即係好出名，就賣佢個即係 tote bag 啦，就係佢嘅名物啦。咁但係我睇佢 tote bag 咧，佢大嗰個 size 咧對我嚟講又好似太大啦。我平時又唔會帶咁大容量嘅嘢出街啦。細嗰個咧又好似即係細得滯喎，你明唔明啊？所以我最後就揀咗，因為我都想要我睇中佢嘅 tote bag 嘅呢一個設計啦，紅白藍啦，香港雲喺度啦，咁所以我就買咗一個咁大嘅呢個嘅即係一個化妝袋咯。咁但係唔係裝化妝品嘅，我諗住即係可能我去旅行嘅時候啊，裝啲底衫褲啊，whatever 都好啦。但係總之就係去旅行嘅一個好好用嘅收納袋，同埋我都覺得佢夠大咯。之後就係 supermarket 買嘅一啲零食啦，呢一個嘅即係脆餅，我個 friend 話喺香港都有得買喎啲 supermarket， 我唔知英國有冇咧，我冇留意啊。但係我印象中呢一隻咁嘅即係脆餅係幾好食，我諗住買盒翻嚟俾男朋友做手信咯。跟住咧好搞笑咯，我攞呢盒嘢嘅時候咧，嗰個職員啦就問我 Where are you from？ 咁我以為佢係即係搭訕咯，因為我美麗咁樣，所以先問下我叫咩名喺邊度嚟咁樣咯。話俾我聽係呢間 supermarket 10個有9個買呢盒嘢咧，都係即係 Asian 同埋 Chinese 咯。即係佢就問我係咪呢盒嘢喺我哋嘅即係國家非常之出名咁樣，真係白中呢盒嘢純粹係成辣餅入面，我覺得呢盒嘢即係有個咁嘅金色金條形咁嘅包裝，真係最吉利。你知講意頭迷信㗎嘛，先至揀嘅啫。呢個就係杜拜朱古力啦，杜拜朱古力，但係佢係因為 dark chocolate， 我就覺得比較特別啦。因為平時啲杜拜朱古力見到都係milk chocolate 啦，咁呢個就稍為特別。喺邊度做嘅呢？係 Turkey 製造，土耳其製造嘅呢一盒嘢。呢一包應該係嗰啲肉乾脆片啊，有少少似馬莎嘅嗰隻零食啦。咁我就買一包俾男朋友食，跟住都係啲火腿味嘅零食餅乾啦，都係買俾男朋友嘅。我買咗2包啦，我哋一包太細，需要買2包啦。如果好食嘅話，咁你仲有多1包享受下。鹹嘅 cookie 嚟嘅，咁但係佢就係有呢個西班牙辣肉腸味，定係粒粒喺裏面，我唔識法文啦。咁所以就買2包嚟試下啦，比較特別啦，好似喺英國見唔到類似嘅產品嘅粟米糖，咁但係佢就係 bacon 味嘅。呢一種 bacon 味嘅粟米湯，好似除咗喺法國咧，西班牙我都有見過咯。當然我唔知個牌子係咪一樣或者包裝一樣啦，但係 similar thing 咯，就係粟米桶脆脆，但係有 bacon 味。今次係完全唔唱 Euro 現金都得咯，我本身就咁唱咗即係85蚊 Euro 啦，即係得1000零蚊嘅Hong Kong dollar 價值咁嘅 Euro 過嚟啦。我基本上都好似冇用過咯，除咗買 Souvenir Shop 嗰度，因為佢要買滿5 Euro 先至可以即係碌卡啦，咁我唔夠啦，所以就焗住要俾現金啦。呢個係唯一一次俾現金咯，如果唔係其他所有嘢呢，我都係可以即係 Apple Pay 或者係卡就 OK 咯。Uber 係非常之方便啦，喺呢一度係仲要勁快捷喎，你係一撳呢，係1分鐘內一定會有車㗎咯，好方便呢一度個 Uber。唯一一樣嘢喺法國要注意嘅，要試很多昂貴的士咯。廁所係要收錢嘅，景點嗰啲要收錢啦，仲有百貨公司呢都要收錢嘅，除非你喺嗰度要即係買咗嘢出單，咁就根據人頭。每張單計1個人頭俾你入去屙咁樣。另外就關於法國嘅治安啦，出發之前呢，我睇埋好多嘅 post 啊 threads 啊，好似睇落法國好差。我媽即係喺澳洲，佢都非常之擔心啦，知道我自己要去法國，就係同我講就話歐洲治安好亂嘅，法國好差。但係經我呢3日2夜啦，即係2日啦，留咗喺法國，走在街上自己個感覺係覺得法國比倫敦好似安全好多喎，感覺舒服好多喎。我反而覺得倫敦俾我嘅感覺係
即係仲差仲驚恐咯。我朋友有遇到手聖黨啦，我有遇到嗰啲即係攞住張表要你去簽嘢，其實都純粹呃錢嘅嗰一啲啦。但係佢哋嗰種手法都係純粹係呃你啊，等你落搭啊，跟住等你去俾錢嘅嗰一種咯，而唔係倫敦嗰種直頭要搶電話，你明唔明啊？倫敦係街頭會搶你啲財物咯。分別就喺呢度咯，倫敦就係暴力嗰隻嚟喎。但係不過話雖如此，可能咁樣講又唔係話好公道嘅，因為始終即係我留喺法國都係得2日full day都暫時未夠，同埋即係我來來去去都係真係好 tourist。而家就即係執個篋，準備瞓個覺，好攰呢2日，因為都即係都幾早下，同埋都活動量好大，行好多路咯，同埋天氣熱晒喎，到晏晝真係同英國係完全兩回事。呢度都幾多陽光下，法國好乾咯。我想講呢係即係嚟到2日full day都冇，我隻手甩晒皮啦，係勁乾咯。即係本身我隻手天生都唔係太靚㗎，但係甩晒皮咯，完全地。聽日就返英國啦，會唔會再嚟巴黎呢？我都會即係因為坐個火車都幾方便，今次試過，所以第日睇下心血來潮嘅時候呢，就feel like 就過嚟巴黎去當一個少少 get away 啦。同埋其實我都仲有好多嘅地方景點都未睇過嘅。另外除咗法國即係巴黎，仲有好多南法嘅地方啦，嗰啲先至超靚，都從來未去過，所以都讓我逐一發掘啦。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中意呢條片記得 comment、like、share、subscribe 我 channel、follow 埋 IG、撳埋鐘仔，要有新片出咧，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就唔會錯過啦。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